各位，今集同大家講下國內最近最貼地話題，中國內地而家經濟究竟係咩環境？最直接嘅問題就係，今年大家究竟慳到咩程度？你哋唔使怕醜呢，隔住個 mon，大家又唔識，你話你屋企食隔夜飯，我唔會笑你；你話你買衫去拼多多，我都唔會笑你；你話你去食自助餐之前，先喺屋企食兩個茶葉蛋，我只會尊重你。因為而家個風氣已經完全反轉，以前講慳錢係一件好羞恥嘅事。以前你同人講我好慳，人哋即刻望住你吓，你係咪冇錢呀？好似慳錢等於窮。而家唔同啦，而家聚會入面最受歡迎嗰個人，可能唔係最有錢嗰個，而係嗰個我有方法用30蚊食到一餐飯，仲要有肉。呢啲人先係人生贏家。以前大家鬥身家。而家大家鬥性價比，以前我架車幾多錢，而家我架車一年保養幾多錢，以前我住幾大間屋，而家我間屋幾多年公園，以前我部電話最新款，而家我部電話仲用緊，點解要換？呢個就係而家最明顯嘅轉變。大家唔係完全唔消費，而係開始問一句以前好少問嘅問題。究竟值唔值？數據其實都擺咗喺度。舊年全年社會消費品零售總額只係增長大約3.5%。你諗下，以前經濟環境好啲嗰陣，增長率隨時7-8個百分點，甚至接近雙位數。而另一邊更加有趣，老百姓放喺銀行入面嘅錢，一年新增咗大約14.26萬億元人民幣。即係平均落嚟，每人差唔多多咗1萬蚊存款。即係咩？一邊叫你消費，一邊個個人將錢鎖入銀行。銀行大家歡迎存款，商家大家快啲消費，老百姓你哋兩個唔好嘈，我唔買。呢個已經唔係一個人慳錢，係集體行動，甚至可以話全民進入慳住先模式。我記得之前有段時間，大學校園突然興起軍大褸、花棉襖。以前啲後生仔見到軍大褸可能會話好老土考，但當羽絨褸越嚟越貴，大家突然發現軍大褸真係好兩道，幾十蚊又保暖，仲可以當 fashion， 最重要係唔使俾品牌收割。嗰陣有人話呢啲只不過係玩緊啫，我反而覺得唔完全係，因為背後其實有一種好強烈嘅信號。你定個價係你嘅事，我買唔買係我嘅事。以前係你話值2000，我就諗辦法證明佢值2000。而家係2000，唔好意思，我用8嗰件都一樣來。而家仲有個好流行嘅詞，反向消費。以前買嘢係有錢咪買咯，而家買嘢之前係等陣先。點解我要買？有冇平替？淘唔淘到？二手得唔得？唔買得唔得？最後最誠實嗰句，唔買最抵，呢個先係真正嘅消費降級，終極奧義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轉變最值得講嘅唔係大家冇錢，而係大家開始重新學習點樣定義值。以前我哋買一件商品，睇嘅唔單止係件商品本身，個品牌話俾你聽，買呢個袋你就係有品味。買呢杯咖啡，你就係識生活；住呢個地方，你就係成功人士；着呢件衫，你就係有身份。即係以前啲廣告唔係賣產品，係賣你一個幻想。買咗呢個袋，你就會成為更好嘅自己。喂，個袋有咁勁，咁我買個袋返去，係咪可以順便幫我升職？最經典就係咖啡，以前一杯咖啡30蚊，好有生活品味。而家30蚊。我腦入面即刻出現另一條數，3杯已經90蚊，90蚊可以買幾多斤排骨？你睇，以前飲咖啡係享受，而家飲咖啡之前，腦入面已經開咗個 Excel， 呢杯咖啡值唔值？飲完開唔開心？如果唔飲，我會唔會死？如果答案係唔會，咁就唔飲。以前買奶茶，今日辛苦自己，獎勵嚇自己。而家3杯奶茶嘅錢可以買一餐可以，所以以前係扣上自己，而家係扣上自己個銀行戶口。今日做得好，
俾你入多50蚊落去。其實呢個先係消費主義最尷尬嘅地方。過去幾十年，市場不斷教我哋，你買咩你就係咩人。你買名牌，你係成功人士；你飲精品咖啡，你係精緻人士；你去高級餐廳，你有生活品味；你換最新電話，你跟得上潮流。問題係，如果我全部都唔買呢，我係咪就唔再係一個人？當大家開始問呢句，成套營銷邏輯就開始出現問題。以前最犀利嘅係信用卡，因為信用卡教你一件事：今日開心，聽日先算，買啦，分期啦，零利息啦，每個月只係幾百蚊。哇！一件幾萬蚊嘅嘢俾佢一拆，每日只係十幾蚊，你即刻覺得好抵口喎。但問題係，每日十幾蚊係會自己生出嚟咩？唔會，佢只係將痛苦由今日搬去將來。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大家開始睇唔清將來。以前點解人咁消費？因為大家相信我人工會加，樓價會升，明年會比今年好，所以今日使多啲錢好似冇乜所謂，因為你相信未來會補翻俾你。但如果有一日你開始諗人工未必加，樓價未必升，工作未必穩定，未來究竟點？咁你仲敢唔敢亂使錢？唔敢。所以我覺得所謂消費降級背後，其實唔單止係收入問題，更加重要係預期降級。以前係我而家買，將來返返；而家係我而家慳，將來有需要先用。由即時滿足變成延遲滿足。以前買咗先算，而家算清楚先買。呢個對商家嚟講其實係一個好大警號。以前商家話呢件嘢999，消費者好呀。而家商家話特價，原價1999，而家只要999，消費者唔買，商家再減799、599，消費者都係唔買，商家最後一日，消費者你上個月都話最後一日，商家呢個就叫消費者覺醒。以前係我哋追住商品跑，見到新款我要，見到打折我要，見到網紅推薦我要。而家開始反過來，商品要追住消費者跑。先生買唔買？唔買。8折唔買，5折唔買，買一送一。送咩？送你一份安全感。咁我要，所以我覺得性價比呢3個字已經唔再係購物網站入面嘅宣傳術語，佢開始真正反到生活入面。買嘢之前問值唔值，食飯之前問飽唔飽，旅行之前問開唔開心，買車之前問供唔供得起，買樓之前問供唔供得月，甚至拍拖都可能開始問呢段感情性價比高唔高。呢句一出，另一半即刻話你當我係淘寶呀。但我覺得慳錢未必係一件壞事，更加唔代表叫大家過苦日子。真正嘅問題係你慳低嘅錢去咗邊？如果你慳咗一杯30蚊咖啡，轉頭買煙50蚊，咁你唔係慳錢，你只係將錢由咖啡公司轉咗俾另一間公司。如果你慳低啲錢，最後變成銀行存款、父母生活費、自己醫療保障、子女教育，甚至係夜晚瞓覺嗰份安全感。